好多嘢嘅改變都要努力㗎。我唔相信所有嘢係可以見個輔導3幾個 meeting， 睇幾本 self-help 書，聽一啲 YouTube 你就會改變。其實改變係要好持之以恆，但係亦都要俾好多鼓勵自己，斟水咗俾自己多啲反思，圍繞住一啲鼓勵你嘅人，呢啲都係好好嘅方法。一賴到 external validation，其實就已經去到比較，因為外界係透過比較嚟到斷定一啲標準，然後再評論你㗎嘛。一位男士佢10年都冇晉升過啦，隔離嗰位哇已經乒乒乓乓去到 director 啦，你好自然會覺得自己唔夠好。社會而家好興講啦，哦你單身啊，你單身狗，即係大家講笑咁講啦。而家我覺得係冇人要噶啦，日常都會有呢啲價值觀嘅衝擊。點樣守住自己？我覺得去到依個 generation 其實辛苦咗好多，因為嗰個比較係快到不得了。Hello， 今日嘅你過得好嗎？我係 Cherry， 歡迎翻到嚟做人學。Welcome back to the Psychology Department Podcast。咁上集咧，我哋就同 Dorothy 傾到，覺得自己唔夠好個根源係咩啦？可能係童年或者成長嘅一啲窿。即係將我哋嘅水杯插咗無限個窿，將啲自信啊、自尊啊寫晒出嚟。咁我哋今集咧，反而就去研究下，我哋點樣可以建立真正嘅自信，斟翻啲水俾自己。Before 呢一個 topic 之前啦，上集都有同觀眾講到，就係我想再問多少少 about 受害者心態嘅呢樣嘢，係啦。啱啱我哋講到就係 parents 或者 caregivers 做咗啲乜嘢，對我哋有啲咩負面影響嘛？聽落好受害者㗎，係啦，亦都係我自己成長以嚟，如果我冇呢個受害者呢個 mindset 咧，我會覺得啱啊，就係佢哋做得唔好，就係佢哋去咗旅行唔理我，就係佢哋講咗句説話我記一世，係啦，一定會有。點樣 be more aware of 自己有冇呢個 pattern，同埋點樣去 get over 呢件事。OK， 受害者、加害者呢啲咧，我哋已經玩到個位就係有受害者聯盟啊嘛。其實意思即係話咧，你覺得自己係 victim 咧，你身邊咧一路講嗰啲係你嘅好朋友咧，都會好同情你，咁一齊就變成一個 team，係家庭如是，喺工作最多啦。咁但係我會有咁嘅睇法嘅，隨着經驗一路累積，我終於都發覺呢個世界係有受害者嘅。而受害者嘅意思即係話，當佢咁無助、冇反駁、反擊嘅能力，而對方只係壓落另外嗰方身上，即叫加害者啦。咁其實有加害者就有受害者啦。就算加害者嘅出發點係想為你好，但係佢冇體諒到對方能唔能夠承受咁大嘅語言傷害，或者身體傷害，或者情感上嘅傷害，其實就已經成為受害者㗎啦。咁受害者好多時都係因為覺得自己係冇申報自己利益嘅，講唔到嘢。咁你諗下點解我哋成日都會話小朋友係咧？就因為喺嗰個時候佢冇咁嘅語言去解釋。咁但係近年有啲改變㗎，因為而家我都係 kindergarten 嘅小朋友，都已經可以好叻講嘢，甚至搞到啲父母冇晒辦法嚇，佢好叻make a scene 嚇，係一啲你最想佢乖嘅時候佢唔合作，咁所以有啲父母就而家要改啦，我哋先係受害者啊，啲仔女先係加害者。好，我哋不如撥開所有呢啲叫標籤。只不過喺個處境裏邊，如果你會發覺有一方係覺得好不被公平嘅對待，咁其實就好凄涼啦。如果你講係成長嘅經歷咧，其實父母第一件事已經可以即刻唔需要做加害者，就係話佢嘅時候咧，你可唔可以踎低？即係話同你嘅仔女係 eye level 啲。而唔係喺上邊望落嚟，好似指責佢，仲加埋呢個手指指，咁佢想唔難過都難啦。咁我見過咧，有啲父母係識做嘅，就算話仔女啲乜嘢咧，佢即刻踎低，小半跪就同個小朋友 eye level 啊，又或者抱起佢同佢 eye level 咁樣講，已經爭好遠啦。咁當然我亦都要講句好真心話，我哋每一個人去做父母都係人生嘅第一次，係唔識嘅。咁可能有陣時語氣重咗啦，又或者有陣時做咗一啲自己都覺得有啲過分。咁我哋點樣可以補飛咧？又或者可以令到呢個傷口或者呢個 crack 冇咁嚴重咧？就係走翻去同佢道歉咯，
話翻俾佢聽，頭先媽咪睇錯咗，以為係你做嘅，但係原來唔係。甚至就算係媽咪都唔應該用咁嘅聲氣。嗱，呢個就係好消息啦。如果能夠即刻嗰啲做得不足嘅嘢得以修補，你睇唔到佢嘅嘢，你睇翻，其實嗰個傷痕就已經可以療愈㗎啦，可以叫做係一個Band-Aid 啦，等佢唔好繼續流啦、止蝕啦。又或者如果你修補得好咧，好似而家日本最興嗰個叫金繼，即係話你用一啲更好嘅物質擺咗喺個裂痕嗰度，不但止唔係一個傷痕，反而令到原先嘅嘢做得更加好喎。咁我聽過好多仔女都講嘅，其實某一日爸爸可能講咗一啲嘢好唔合理，後尾走翻嚟同自己道歉，其實佢同爸爸嘅關係更加好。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不如就由今日開始，盡量少啲標籤大家係加害者或者受害者，只係話俾對方聽。咁你而家咁樣同我講係咪好咧？係咪建立緊我哋嘅關係咧？定係破壞緊大家嘅關係咯？啱啱 Dorothy 講到其實有樣嘢都 relieve 翻啊，令到我諗聽緊嘅 parents，即係雖然我未係 parents 啦，但我都叫有2隻貓嘅 parents。你好多位都覺得哇，自己做得唔夠好，嗰啲位可能小至少少傷風感冒，blame 晒㗎啦，即係已經係哇，一定係我唔夠時間，我冇留意佢點，甚或乎啱啱你咁少嘅事，即係少少嘅要做功課啦，但係用咗個 blaming 嘅語氣，其實可能已經造成傷害。點樣令到 parents 冇咁大壓力？就係可能記住一樣嘢，啱啱 Dorothy 提到就係冇人係完美啦。當你 aware 到呢啲位我係可以做得好啲嘅時候，立刻做翻個修正。其實嗰件事已經係可以 amend 咗某一個 degree 嘅嘢出嚟。我突然之間個 realization 就係唔係一個 significant event 㗎嘛，係a series of multiple repetitive 嘅 events，令到個小朋友有一個 belief 就係我唔夠好。咁所以係個 consistency 嘅，即係你點樣去 consistently deliver 個 message，you're good enough，冇需要係 perfect at every single event，咁樣亦都冇可能，亦都唔 practical。咁所以啱啱 Dorothy 俾到我諗，我最大個 inspiration 係呢樣嘢。如果唔係，我諗我聽完之後都話，以後唔生仔啦，搞到咁，即係 no way，我可以每一個 step 都做得好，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去翻我哋 grown up 啦，成長咗，睇翻 OK，我哋 parents 係咁，我喺我未能夠表達到語言或者情感或者要求嘅時候，我受到咁樣嘅對待。好啦，了解完，我哋就去到大個咗咯喎，我哋點樣斟水俾自己咧？Dorothy 有啲乜嘢嘅 advice？其實斟水係重要嘅嚇，因為 what is done cannot be undone，係我哋 childhood 發生嘅事，與其成日 hold 住呢件事，然後搞到自己都活唔出自己嘅人生咧，其實好笨。當然希望你正式處理啦，能夠接受、包容嚇、原諒咁 move on 嚇。其實 never too late to have a good relationship with your parents，right？ 即係我覺得有啲人可能去到50-60歲先能夠同父母講和，都已經好開心嚇。咁但係好啦，到我哋成長啦，或者根本亦都唔係咁大件事，我哋都想自己嘅自尊一路保持或者可以提升，其實有好多方法嘅。你頭先講咗一點咧，我本來冇諗過喎，不反而你講完就令我諗。其實如果一個人能夠每一日都唔好咁忙，俾啲時間喺瞓着之前去諗一諗，我其實今日有啲乜嘢係做得好好嘅，又或者有啲嘢係做得唔係唔好喎，做得唔足夠嘅，然後自我反思，然後揾個機會去修補咧。實際上你就已經係自己提升緊自己嘅 self-esteem。其實你頭先講嘅話你俾咗個好消息，就係父母就算做得唔啱，如果能夠去補翻飛咧，其實關係就會修補，自己個仔女嘅 self-esteem 都唔會影響。我不如話多樣嘢俾你聽啊。其實你成日老屈人哋，整到人哋咁唔開心啦，其實你嘅 self-esteem 都唔高嘅。如果你能夠有個 moment 可以自我反思，願意去修正，去自己去改善，你就斟緊水俾自己。其實如果你問我外在嘅好嘅朋友去欣賞你，去鼓勵你，哇！呢個係福氣。如果你嘅父母或者你啲兄弟姊妹好 support 你，哇！福上加福，double 福氣。咁但係有陣時未必有噶嘛。咁你點樣幫你自己？就係做一個多啲覺知嘅人。
知道自己有啲咩做得唔好，然後自己承諾我要做好佢啊。所以呢度俾一個好簡單嘅 tips，點樣可以提升自尊。因為我做咗咁多年輔導，都見過好多叫做問題嘅青年人啦。其實好多時都發覺佢最大問題就係唔守承諾啊，應承咗爹哋媽咪嘅嘢又冇做啦，可能包括功課啊、溫習啊、唔好打機啊、唔好上網啊，諸如此類做唔到啊，或者約咗人又唔記得咗啊、遲到啊咁。其實第一件事你可以做嘅就係盡量將自己應承咗自己嘅嘢做到先。嗱，唔係應承人先，自己。譬如話嗱，我今朝早決定要早啲起身，走去跑半個鐘，你真係起身去跑。其實當你 keep on 做到你自己嘅承諾嘅時候，你係一個表裏一致嘅人咧，你嘅自尊就可以提升。你嗰啲滴出去嘅水咧，就由你自己嘅行動開始，我哋叫止蝕。跟住因為你係一個咁有誠信嘅人咧，慢慢又會物以類聚喎。你身邊啲人咧都會覺得，咦，應承咗佢嘅嘢唔好唔做喎，佢做到喎。咁你又會累積翻一班都係咁樣嘅人喺埋一齊。物以類聚呢4個字好真實嘅。啊，當你成日甩漏，你身邊嘅人又係甩漏，你係遲到嘅人，你身邊嘅人又係遲到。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其中一個幫我哋提升自尊嘅係覺知自己，然後承諾自己嘅嘢，盡量去做到佢。咁但係加多一句，做唔到都唔好丙自己，唔好鬧自己，原諒自己。但係重新去決定，我聽日又再嚟過，我聽日又嚟起身再去做運動。咁如此類推地一路加咧，你個自尊就會一路一路可以提升㗎啦。多謝 Dorothy，你咁樣講啊，又令我諗翻我幾年前上嚟堂嘅時候，呢個都係我好叮一聲嘅嘢。我真係即係自己 make 自己個 promise，我做到有關 self confidence。即係你第一下聽到覺得係咁嘅咩件事係，但係我真係翻去 practice 咧，係有個紮實嘅感覺㗎。成日都話 internal 同 external validation。internally 自己做到自己要嘅嘢，自己斟嘅水，嗰樣嘢紮實過出面俾你好多。因為出面嘅你係經常可以改變。你啱啱講到話 self reflection，係啦，每一晚諗一諗自己有啲咩做得好，有啲咩做得可以再進步。你講咗句説話就係唔係自己唔夠好，唔係鞭自己，而係有咩可以再進步。個 difference 喺邊度？OK。可能我哋由細至大，中國人嘅我哋叫家庭教育，甚至學校教育都好容易話你做得啱，做得錯。我哋通常其實都唔會話做得唔夠好噶啦，你就係做錯咯，唔掂咯，係咯，即係你諗下，語言就係由 ideas 由思想組成。我哋已經聽慣咗話自己做錯，做得唔好，好唔掂，哇！即係插到自己咧七孔流血。我哋由語言開始改變先。呢樣嘢我只不過係做得唔夠好啫嘛。我其實點樣可以好啲？例如遲到嚇，即係我頭先提幫啲年青人。咁佢約咗我9點半，咁佢9點9先嚟，跟住個個都對唔住對唔住 Dorothy 咁啊，因為頭先塞車啊，得買杯咖啡啊，等耐咗咁。咁其實我都冇乜嬲嗰個反應啊。我通常都會話如果下一次你要真係 aim at 9點半嚟到。你覺得你行為上要有啲咩改變？唔好飲嗰杯咖啡啦，唔好買啦，叫 call Uber 啦，諸如此類。我話 OK，呢啲係好似好即食麵嘅解決方法，不如諗深少少嚇。即係有好多時咧，我好中意做一樣嘢，我通常唔收貨人哋第一個答案嘅，因為嗰個咧其實好表面。況且呢個咁表面嘅答案，如果你都講到出嚟，你冇理由你做唔到咯，因為呢個唔係你心底想做嘅嘢。咁可能佢真係會話，咁可能琴晚又唔好搞到咁夜咯。其實早4個字起身已經又可以買到咖啡，又可以正常坐我嘅交通工具，唔需要叫個 Uber。即係你明唔明白？我係好鼓勵係你相信自己有解決問題嘅能力，係用你嘅 thinking， 用你嘅思考改變你嘅 doing。從而因為你嘅行為做好咗，你就會更加尊重你自己嘅 being 啊！所有嘢都要楞埋一齊嚟講。我希望大家要明白，好多嘢嘅改變都要努力㗎。我唔相信所有嘢係可以見個輔導3幾個 meeting， 睇幾本 self-help 書啊，聽一啲 YouTube 你就會改變。其實改變係要好持之以恆。但係亦都要俾好多鼓勵自己，哇！我係向住個好嘅 direction 去改變，我做得唔錯，斟水咗俾自己多啲反思，圍繞住一啲鼓勵你嘅人，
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好好嘅方法嚟嘅。我啱聽到咧，即係我哋要反思，咁我哋就係要鼓勵自己繼續進步啊嘛。Instead of 你係做得唔夠好噶啦，你就係負分噶啦。即係我哋成日都有呢啲聲音。啱啱 Dorothy 講到最重要嘅位就係你用本身我哋係思想變成行語為，言，變成行為。而家我哋就調翻轉，係啦，試下玩轉頭啦。即係我哋用語言由講説話點樣同自己講嘢，去到行為，然後我哋變翻做影響翻我哋思想。即係呢個我諗係一個好 practical，大家都可以去 practice 嘅嘢。點解問頭先個問題就係咧？我好多朋友咧，其實佢哋成日都自我反思嘅，成日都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不過，即係個 conclusion，佢哋就係我係想進步啊，但係我覺得自己唔夠好。發生呢件事，我都想進步，但係一定係我嘅問題。自插簡單啲嚟講，明白。有咩解藥？嗱，如果你問我，佢已經行咗一步去 self-reflect， 但係最後個結論都係覺得自己唔夠好咧，咁可能真係未必夠力量嘅，即係好簡單。如果佢識嘅嘢係真係好 limited，佢可以幫自己嘅方法係咁少，咁佢真係覺得無助嘅喎。咁所以就帶出另外一點就係點解人要不斷去 lifelong learning， 要學嘢，而學嘢最重要就係去衝擊你既有嘅諗法。嗱，如果你話你有啲朋友去不斷反思，到最後都係覺得自己唔夠好，咁即係話其實佢冇新思維咯。咁可能係會藉著識啲唔同嘅朋友啦，上啲新嘅課堂啦，見下唔同嘅世界啦。咁其實佢個視野一闊咗，佢解決問題嘅能力咪高咗咯。我好中意用一個咁嘅例喺輔導室，我就會攞住我個 file 啦，就通常一個 A4 嘅 file 揸住就嗱，呢個就係你嘅問題啦。咁如果你而家個問題咧係呢個 file 咁大，而你解決問題嘅能力就好似我依間房咁大，其實你就冇問題啦，因為解決問題嘅能力大過你個問題啊嘛。但係如果調翻轉，你而家個問題係呢個 A4 file 咁大，但係原來你解決問題嘅能力即係一隻手板，你個問題咪遮住晒你嘅手板咯。即係話你個問題係遠遠大於你嘅能力。咁你嘅啲朋友，你可能提醒佢，不如學多啲嘢啦，唔好愛嚟自責啦。冇個人係乜嘢都識㗎，學下啲新嘢，接觸唔同嘅事物，你嘅解決問題嘅能力大咗嘅時候，呢個問題就唔會咁嚴重㗎啦。俾多啲鼓勵佢咯。我成日都諗咧，其實即係自責係人性其中一個面貌啦。但係我點解唔少咗呢啲嘢咧？係因為我唔中意嗰個情緒啊，即係我一嚟到，其實我都好容易 self blame 嘅，因為你對自己可能，尤其是對自己高要求或者有好多 expectation of 自己嘅時候咧，你好容易轉咗搣唔到啊，自己唔好啊，自己零分，好容易噶嘛。咁但係我發現，當我有呢啲嘢咧，其實佢阻住咗我，因為我會冇晒 energy 啊。係啊，即係我其實應該係 focus 喺啲 energy 係令到我 OK。Can we focus on the next one？Next thing 可以點樣令到佢做得更加好？咁當然啦，即係我覺得我嘅經歷點解會想分享，因為希望聽緊嘅你都可能有啲共鳴就係我咧，我覺得我自己唔係話真係好犀利，我只係好識得點樣 surround 我自己with 一啲 inspire 到我成長嘅人。即係如果你話我人生嘅小秘訣啦，我覺得係咁樣，因為只要我 set 咗依幾個人或者一兩個人都唔需要好多。有一啲盲點，佢哋永遠都會睇到我嘅。佢哋係 forward looking 嘅，佢哋係 solution focus 嘅。因為情緒呢單嘢我自己消化完㗎啦嘛，我係要諗緊 next step 嘅時候，我 surround 自己 with 呢啲我需要嘅人。其實好自然，好似啱啱 Dorothy 咁講，你去識多啲人，你去認識多啲嘢，攞多啲智慧，增長多啲知識，其實你嗰個認知就會擴闊，咁你 solve 問題就唔會係同一個 angle 去 solve，嗰樣嘢就係你點樣 expand 自己咯。然後去翻啱啱 Dorothy 分享就係，你 change 咗你嘅 behaviour 行為，咪 fit 翻你嘅 self esteem，再斟翻啲水落自己度。即係我諗嗰個 loop 嗰個 relationship 就係咁樣。但呢度我要加少少補充嘅，咁好多人都會話，我咪就識埋晒啲咁嘅人，都幫唔到。咁就係翻早前我哋應該上一個 podcast 都有講，就係。其實如果你開始要擺個心，我要跳出呢個困局，即係話我成個人嗰個
being 或者我嘅氣質都係我受夠㗎啦，我而家要跳出呢個困局。咁你其實亦都係同個宇宙落咗一個好大嘅單 order，就係話我要識啲正面嘅人。其實有陣時你會見到啲人好似話，唉真係慘啊！識埋晒啲人都係自怨自艾咁，因為 similar energy 會吸翻埋一齊嘅。所以你頭先講話喺我人生嘅低點，我又識得揾到啲咁樣一兩個已經幫到你。其實如果你問我咧，Cherry，我覺得你其實嗰陣時你已經轉緊個 energy。因為如果你仲係好 victim， 好覺得自己無助咧，呢啲人都唔會喺你身邊，因為佢哋講出嚟鼓勵你嘅説話咧，你覺得你啊做到啫，我啊做唔到啊，你啊巴閉啦你咁嗰啲，但係實際上你已經同自己講，我唔止係咁嘅，我應該跳出呢個困局嘅。咁嗰個時候就係你已經同個宇宙講，唔該俾啲好嘢我。咁其實當個宇宙一聽到你落咗呢張咁嘅單咧，啲好嘢就會出現嘅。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要大家留意，就係你實際上當你不停咁散發負能量，你又會吸引到啲乜嘢翻嚟咧？我自己有啲感做嘅，因為我吸引翻嚟就係其中一位就係當然係 Dorothy 啦，所以拉佢上嚟今日同大家傾偈。啱啱有個位我哋賴到少少就係自己肯定自己啊嘛。如果外界 keep 住唔肯定我哋咧，即係我哋係會喺一個咁 social 嘅環境，你冇可能以後揾喺自己間房，自己一個同自己相處，日日同自己講自己好好。你總係會 interact，你總會有啲 negative feedback，你總會有啲人 ignore 你，或者 reject 你添啦。職場上面、感情上面、朋友交際上面、父母都係㗎。有啲嘢控制唔到啊，因為但係你點樣自處咧？喺嗰個位度，有陣時都好戥啲人辛苦嘅，因為好似就係跌咗落個好結塔塔，好似浮沙咁嘅嘢，進退兩難。咁講就好容易啦，揾啲正面嘅人去幫你。咁係點咧？咁有陣時真係要轉變下個環境嘅。所以點解我成日都會話，如果你已經好努力去轉變個環境，但係你似乎都識唔到一啲我哋頭先形容可以幫你跳出個困局嘅朋友咧，你可能真係要叫咩跨區啊！即係話，如果你平時係好少去做運動嘅，你可能真係要 join 個你從來冇諗過嘅 gym。你從來都唔係好珍惜人哋叫你返教會或者去佛堂嘅機會去下。總之做一啲你並不是常做嘅嘢，因為就係喺一啲唔同嘅環境裏邊，你可能生命先有一個我哋叫做突破位。我聽過有一個年輕人，佢都講佢喺香港好 get stuck，因為屋企好凄涼啦，唔開心，感情有好多波折。哇！佢真係厲害，佢真係毅然辭咗份工，佢諗都冇諗就真係孭起個背囊去咗一個2個月，我已經唔係好記得係西藏定拉薩嘅 trip， 佢成個人唔同晒。即係如果你問我，我覺得有陣時我哋香港係一個彈丸之地，可能我哋兜嚟兜去都係遇翻咁上下嘅人。其實有陣時俾自己 take a break，去下一個唔同嘅環境，見下唔同嘅人，其實人生都會唔一樣。當然咁，我哋呢啲唔可以走得嘅。咁你問我會唔會睇一出勵志嘅戲啊？聽一啲勵志嘅歌會有所幫助？其實都有嘅。即係我希望鼓勵大家就係你一定要不斷相信你嘅人生係唔止咁樣嘅嚇。個天俾得嚟呢個世界走一轉，佢一定會俾一個好充實嘅生命俾你。唔好俾眼前嘅一啲困難咧咁快打沉咗自己。跳過呢啲 hurdles， 其實望翻轉頭咧，原來每一個經歷到頭嚟係成就緊今日嘅自己嘅。去到呢度咧，我就會諗到一個問題，因為其實我哋講緊 internal 同 external validation，一賴到 external validation，其實就已經去到比較，因為外界係透過比較嚟到斷定一啲標準，然後再評論你噶嘛。For example，如果係一位男士，咁可能佢返工，可能佢10年都冇晉升過啦，都仍然係同一個 level。隔離嗰位，哇，已經明明白白去到 director 啦。你好自然會覺得自己唔夠好。另外一個位就係社會而家好興講啦，你單身啊？你單身狗？即係大家講笑咁講啦。知道。咁係有啲貶義㗎嘛。你又覺得唉？
而家我覺得係冇人要噶啦，即係可能有一啲人會咁樣諗，我就冇人要，係冇人要喎，唔係你唔要人喎，個 interpretation 即刻變咗冇人唔要，同晒，我冇價值啦，就係嗯日常都會有呢啲價值觀嘅衝擊，點樣守住自己？係，我覺得去到依個 generation 其實辛苦咗好多嚇，因為嗰個比較係快到不得了。我自己成日都笑，我讀女校啦，全女校當然就比較得好勁啦，又唔夠人好身材，又唔夠人靚，唔夠人有錢嚇。我以前仲有叫筆袋嗰樣，又唔夠人個筆袋靚，即係你明明好多係比較。咁但係始終一離開咗嗰個環境咧，你就有個喘息嘅空間。因為而家24/7個電話喺手機喺旁邊，係咁輕易自己做嘅嘢，或者俾人去背後指指點點，真係好難受。咁如果你問我，我頭先有講，我有幾個 point 我係隨機諗出嚟。首先第一樣嘢，如果你舉個例，有個人喺工作上其實做咗10年，自己都好似所謂懷才不遇，望見隔離嗰個人係咁勁。如果你問我咧，我覺得呢個人都好值得諗，究竟呢份工係咪真係自己應該做？冇發揮啊嘛嚇！即係你問我，首先而家都未必有份工可以俾你冇表現10年㗎啦，公司咁窮，極端例子係啦，極端例子。我冇一個人喺我嘅心入面諗到嚇，即係我反而會覺得，如果佢仲係幸運嘅人啊，其實佢身邊應該有個上司係炒咗佢嘅。其實 the moment 佢 being fired，佢就可能令到佢人生有個覺知，有啲嘢係唔妥。所以反而 Cherry 我帶出另一點更加令我擔心，就係而家可能好多人佢真係冇放出佢嘅全力，佢好求其咁活出佢嘅生命，但係因為屋企冇要求，父母又唔使佢養，可能甚至有嘢剩翻俾佢，佢活緊一個唯唯諾諾叫做俗稱飯食嘅人生。佢以為自己好聰明，覺得你都傻嘅，做咩咁勤力做嘢？夠鐘就走啦，不如去 happy hour 好過啦。其實佢唔知道佢嘅聰明其實係自己剝削咗自己表現嘅能力。其實表現唔一定係成績㗎。我近年都遇到有啲人都會發覺，我就係中意做戲㗎啦。我就算去個劇社係做一啲好卑微嘅工作，我都享受。Have a good time。我中意音樂嘅，我就去做一啲音樂嘅製作。雖然我啲嘢未必係好得到人哋嘅欣賞，但我都可以 OK。係人嘅滿足感唔係衡量於你喺嗰個卡片或者個職位上嘅高低，反而係你有冇發揮到自己。我最近有一個年青人，佢都講得幾好啊。佢近日就真係可能屋企都見到佢 hea 得好緊要，就話算啦算啦，你揸車啦，就做 Uber。我俾咗架車，值好少，揸住架 Tesla 做 Uber，但係其實個環境幾好。跟住佢話其實係啫，講真。我哋屋企環境好，所以我就有架車嚟做 Uber 司機。但係如果我係普通家庭，其實可能我已經出咗嚟做運輸、做司機，我都好開心嘅喎。我一日車住啲人周圍去，又同人傾下偈。咁當然父母嘅壓力，You are not good enough。我個仔係咁。但係其實如果上一代唔施咁多嘅壓力落去咧，其實實際上嗰個下一代冇咁大壓力嘅。身邊嘅人，由由眾口。你講得幾多啊？你有冇發現啊？有啲就算做得好叻，上到好高嗰啲人咧，下低啲人都話都唔知佢做咗啲咩可以上到咁嘅位啊！總之，如果我哋嘅生命係活喺人哋嘅説話裏邊咧，你應該冇好日子過噶啦。或者諗下咁啊，俾個例你，人生咧永遠都有一啲人係你嘅啦啦隊嘅。可能你前世對得佢好啦，佢今世嚟報恩啦。亦都有啲人咧，你就算幾努力都唔中意你嘅，咁可能你上一世對得佢唔好，佢今世嚟令你難堪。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有啲人其實冇乜所謂嘅，佢哋冇立場，你反而點樣去活出你嘅生命，出現你嘅光彩嘅時候，佢先選擇點樣去對你。咁唔好理嗰啲唔中意你嘅人啦，不如 focus on 自己同埋喜歡你嘅人，或者嗰啲未有立場嘅人，慢慢去收佢哋成為你嘅啦啦隊，係咪好啲咧？好多謝今日 Dorothy 上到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關於 build 翻自己 self-esteem 嘅一啲方法同埋心態。去到最後 parting words 有啲咩想同觀眾講？其實每一個人個生命都係屬於自己，永遠都慶幸你可以嚟呢個世界走一趟啊，瀟灑啲咯。如果
活得夠老咧，你會慢慢發覺人生裏邊每一個你會認為係挫敗甚至 hiccup 嘅位咧，當你褪得夠高更遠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原來所有嘢都 make sense 㗎。如果冇以前嘅一啲挫敗或者經歷，唔會磨練到你。如果冇遇過一啲咁樣嘅人，亦都唔令到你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或者珍惜啲乜嘢。所以人生嘅每一個經歷到頭嚟都係好嘅。多謝 Dorothy。我諗我最大嘅 take away 自己學到嘅嘢就係、無論你經歷過啲咩咧，你一定要相信自己有能力去調整，去揾到自己舒服嘅位置。因為喺嗰樣嘢先至係對自己最真誠嘅時候。只要 honest to yourself， 啲嘢先至會發展。啱啱我哋第一集講到你要 open， 你要去原諒，要去體諒，要去接受。其實呢啲都要對自己做，對自己做咗先。多謝 Dorothy 今日上嚟啦，好開心有你喺度，希望我哋好快再請你上嚟。好，我哋下集再見。不過咧，再見之前咧，記住 like 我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啊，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希望大家可以幫我嘅 channel rate 5星星啦。如果諗到有啲咩 topic 咧，都可以隨時喺 Instagram 去 DM 我啦，follow 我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Thank you。好嘢。